testing 下你先。Hello，Hello。係咧，唔 hello 啦。hello 啦。唔係 hello 啦。唔使 hello 啦，你講啊。係咧，米娟，我最近見到你好 active 喎，我好想我見到你有陣時俾一啲 positive news 啊 ，positive good morning poster 啊，你好似好 active 喎呢排。梗係啊，呢排我眼好翻多少，睇到咗嘛。因為我食呢個產品嘛，食咗2盒。呢個產品食咗2盒幾咗，舊排我眼蒙蒙嘅，好似盲盒咁嘅，依家我食咗呢個產品，食咗2盒幾，而家我眼比較睇得多啲咗。哇，咁好啊！係啊，以前你係睇唔到乜嘢嘅。以前我睇唔到啊，以前蒙蒙嘅早幾個月，自從我食咗呢個產品之後，2個幾月前起手食到依家，我眼已經睇到好好咗。咁點食啊？好容易食嘅啫，朝頭早食一包，晏晝食一包，晏晚食一包，咁樣咯，係咁食啫。跟住我仲有食呢個係傍晚食嘅呢個，跟住朝頭早我食呢個藍色嘅，係咁樣。我總共係食5包一日咯。變咗我而家就好似你話齋啦，係好睇咗。我自己又好睇咗，我又睇到好咗，係咁樣咯。係啦，成個膚色都好大改變嘅，光彩好多啊。係啊，咁樣就要活潑啲噶啦，因為係咪你外國嘅孫就等緊你過去 visit 噶咯噃？一定啊，我係繼續食，因為我眼個 problem 係好嚴重嘅。我有個 optic nerve 退化，即係視線神經線退化，所以我希望呢個產品幫得到我。stop 咗嗰個退化，咁我可以睇翻出多啲，係咁啦。我個故仔，唔該晒。Thank you， 真開心。係咁。